地點就喺呢個橋中心，咁喺對面咧去到咧就 MGM 啦。而家喺下面咧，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，橋中心咧都未見到任何嘅打撈隊伍，係黑掹掹嘅，冇任何嘅打撈隊伍喺度噶。咁啊唔知咧嗰個發生咗之後咧點樣跟進啦？咁我哋而家咧都係喺現場，咁希望咧嗰個發生事嘅澳門居民咧冇事啦。而家我哋差唔多行到橋中心啦，但係咧呢度咧都冇任何嘅打撈隊伍喺度，冇打撈隊伍喺度，已經差唔多去到橋中心啦。咁啊，希望咧我哋澳門居民啊，或者係我哋嘅身邊嘅朋友們咧，就如果係有啲咩唔開心啊，或者係一時諗唔開咧，大家可以停一停，諗一諗，係啦，聽下音樂啊，或者做下運動啊，或者打電話俾人申訴啊，去講述翻，就係一定咧唔好做傻事啊，同埋咧要係珍惜生命，加油，澳門人加油！